哎呀，試講，哎呀，各位聽眾，哎呀，歡迎啦！你話邊你學人哋聽眾誒接駁啊！即係你禮拜咧，因為我先你話你頂住禮拜講鬼個數叫，OK， 頂住禮拜少講鬼個數啦，即係你禮拜咧，人被講啊個當到啲字物件。我嘅特別嘉賓咧介紹我特別嘉賓，隔了時不講鬼啊啦嗬，頂住嘅時叫王爺時隔了嚟出現鬼啊，搞隻鬼啊，唔是鬼，搞隻小驚，搞隻戇驚。有一次你禮拜呢，我人被講嘅歌手，搞隻杜驚，哇，只隻杜波，只隻杜波俾隻杜驚啦。然後 OK， 我俾介紹我特別嘉賓，學生，嗰陣時打波個都冇雜波啊，頂住係諗住被講，咁配被講咩？咁佢會講你看，直接去個 B 告訴，那是會講你家嚟個人講就成啊。等我看看，今日只是拜，今日只是幾號啊？等我先。係啦，唔是，係啦，再見。唔是，我未講，今日只是29號，10月29號。當時我未，我是會看我 show 是辦，個定住當時。19號嘛，一擺鬼個數是12號，你今日是19號啦，10月19號，10月未了咯，10月未了咯，我同你講10月我是真係冇影，出線路啊，嚇出線路啊，10月是真係冇影嘅數啊，所以我特別慢慢落個這節都冇，我講聽白紙我俾落後面話地咧就，by the time 人聽到這個是你 live show 有啲落嘅咯可能，我俾落後面話地，我俾落你講你囡仔隻物件嘅告訴，囡仔隻物件冇相嘅物件，那個開學嘅告訴，你知道是開學是佢哋買車啊，買車是佢哋買 rubber pencil 物件 ，pencil box 個隻隻嘅 button 你頂是你筆芯會你筆人哋騎起來，啷知我講未有？在，或者人個落過係你，或者人係咩意思啊？赤地方嘛，面啊，就人開學是人個講過，或者人個所以咱就注意，咱時常要參加我人 live 嘅現場嚟聽講嘉賓咧，若是你要做嘉賓嚟講咧，你特別較早去別人學見 .com， 若是 website 冇派啦，若是 website 冇派嚟講，你去別人學見 .com 嘅，你話 announce 佢其實錄音，你去 forum 你幫佢名落來咧，我哋拍電話錄了，若是講你要參加，實在要聽咧，你咪參加講你成個動機咧。你是當佢哋要參我人去哦，但是講人聽未到是 rewind 啦，rewind 對聽，但是講你要參我做聽眾咧，講你現場聽眾咧，你就是去 either bookmark 起來係 Ustream 嘅 feed 啊 ，Ustream.tv， แล้ว是把隻我個幫到我 website แล้ว當半度講啦，是話有個水喎，冇錄 laser 直接講冇錄 laser， 哦，你講冇錄。瞬間哦，瞬間講俾你。你我上晚買了點什麼？買了我個報告唔嘅，咁樣快佢講啦，其實，但是講你要參加我做嘅，但是我要參加嚟聽下講啦，你嚟係叫 Ustream.tv 會睇 fit 咯，因為佢看到我 video， 佢看到我把油，有當時呢嘅真嘅，有時啷個會使參加做我嘅 poll 就邊嘅，其實啷講咩話題啊？哦，大媽，大媽我未記報告，定住人落嚟叫王爺時我未記報告去鋪，我未記我每人講住人是有隻叫王爺嘅，然後住是隻雞，住是隻燒，住是冇隻。六個人隻是有一隻成清心隻咧有清心隻啦，然後六個人是隻燒嘅啦，成個話呢。然後個六個人是冇隻，完全冇隻。OK， 這是若是講定一個打落早落禮拜兩聽到我每人就隻叫嘢，這是一個禮拜嘅 answer 啊。sorry， 未記講定打落禮拜先。喂，摩多林講，唔是摩多林哦，毛講，都應該做一個講啲外國嘅 Malaysia food。啲外國嘅外國 Malaysia food 嚟曬哦，外國 Malaysia restaurant 啦，就是講。對。OK，你實講，不是，那是我俾做嘅 topic 咧，我是 post 到啲係你，你到啲 forum 要 join 有冇？有。你去啲 forum 嘅 topic suggestion 你寫啦，往時我未記，你講我未記。有我寫我個寫幾間嘅 food 過嚟講句。幾間嘅 food 係使。靠住我快 join。住會 join。
冇道理。冇道理。OK，啷佢寫名寫，但是啷寫嘅時候，但是講你寫寫到底係邊個所謂叫我不知，我小我細部翻嚟講，我寫邊寫邊看嘛。一你佢寫 email 我教我講本等嘢，特別你特別到底邊寫成冇話未記嘅，但我寫咧先你報嚟 question 咧是每咱當落點咩數個別點最好你係個別點個別點 how many times 一節去個別點幾多？啱唔啱？唔是啦，你唔該會講，你สุขา去係咩個別點，等人個別點，阿毛個別點，嗰時換下個別點。哦，OK，個別點 ，which 阿毛個別點嘛，係你 start 咯。哦，對。你換下咪是你媽媽啊種樣，你beli tu lah, dari 種樣，食 nasi kata 種樣。你茶嚇？係啲茶茶杯。茶那個Melayu 那個是orang English 嚇。orang English。orang English 是 Mak Saleh. Starbucks 呢 Mak Saleh. OK Mak Saleh。OK 我當然唔啊，當佢啷那時講啷會知，好 good question。我當佢 start 一波咧嚇，啷起嚟，哎呀我嚇，啷起這個第一看。各位聽講很屌，聽講對哪來哪啊咩事啊？但係冇你講算十幾人咧，十幾人，去做呢波去睇看幾人去馬薩里，幾人去你河南，幾人去等人嘅。但是你使貨攞到嘅嚇，還是佢使貨知道呢？到呢應該。哦，但係是你經你較濟咯，經較濟都是其他一經嘅，但是講有兩時去嘅了，馬上個話呢，我條吞只都去嘅。OK， 個別病買藤買牛鈴嚟講，咱去個別店嘅時候，咱講個別店嘅，咱會每一個大媽最要自己人去個別店嘅是爸媽，是自己出生的個別店嘅，幫晒人。古早話有小囝這邊，小囝嚇，小囝，你碰過邊個啊？個生家佢哋班山個啊，你唔知啊？哎呦，你打隻班山？嚇？你打隻幾班山？你紅城會邊會咯？哎呦，我白了我還唔知，你白我哦，你看一邊。人白他上學個咯，他阿你嘛，裝嘟，冰嘟你嘛。啊冰嘟，你是搞笑，你笑我們搞上學咩？上嘅白人個白年個。你白我是最啊，我白了我看你笑應就成。應該嘛我。但我看你笑，我冇看到你笑應過，等陣笑驚，你等下面你拍你不什麼咯 message 拍我係嘛？看呢邊。呢邊食喎，誒你到 US 啊當劍？冇，特別我有時有去哦，然後咯，幾堆然後咯。哦，你知我是最你幾時知我是係一間？你叫佢講起嘛？哦，你有一個我你路邊嘅不你 chat 邊 chat 嘅 account？My Facebook。冇 Facebook，because on Facebook 我冇在 start 隻 group 是阿拉伯做乜事啷個年嘛？阿拉伯做我呢個 start 隻 Facebook 嘅 group 嘛，是學啷個年畢業嘅小學嘅，一個中學冇，你是中讀咯，唔是啦，唔是中讀啦，OK 唔緊，你說特別小學搞成學啦，你面識喎，我不知去幫你話你畢業嘅小學啱，佢嚟其實算係清白人，其實就喺度上起嚟大嚟啊。你叫等嘅時候，應該嚇我有咧。我頭妹幾班嘅啦，你應該問我啊，我嚟派。來對來，我只怪咩？對啊，交到八。我要驚嘅，到八行嘢。不知小驚不知咱攞佢一出是他冰花嘅，有時小學啊，告訴我，我再有幾來看了。OK， 你 email 好啊 ，email 好啊，咱咪 contact 看，咱知，我知你是幾句哦。OK，嚇，冇對你講。水驚叫你打電話伊講伊會跟講個別點。哦 ，OK， 水驚我使拍伊，嚇當然啦，咱當然拍嗬，水驚嘅時候，咱咪每看，淡仔真走去鋪落去啊，特別每看你到底紅星會。我八行啊，阿妹哦。紅星會去到到八行去，紅星會。為做個別店嘅，得一間個別店我知哦。嗰一間啊，快啲8啊！呢邊古早是一間嚟喺那邊，你後尾是甲開第二間嘅。係我成個紅城會先出掉落面嘅。
冇啦，佢自己綁嘅了啦。哦，知，你嚇對，當出來外口時對面就打叉佢格就好了，你叫。我係啱嘅，我自己啱嘅。哦，係你是古仔啊？古仔啦呐。哦，南邊，你當然個有做，你個個有開哦。有個開個。講你拍廣告啫。拍廣告啫啊！你直接講紅成會成睇落嗬。你揾多超機器對面頭第二經應該是個是嘢啊。你是講呢？名咩？冇名啦。哦，講得勁，多超餅講得勁。你多超揾機器啊！正超餅嘅第二經個時啊。我頂住把你個去呢，我頂住對佢先正係我把去紅成會呢，我唔知我再去吹呢個。有陣時各位聽眾咧，你去教你講，你揾你個成，有陣時講啦，有人各位聽眾唔是邊啲學嘅人歧視下，去教你講，我是邊啲學嘅派我嚟。你時澳洲辦件攞筆，我你問講啦，你問可能做 promotion， 能當頭嘅數冇。依邊嘅追個辦件淡薄嘅啫。哦，你對邊話緊去傻頂咧，對唔起。我緊去啊！你去一句，你真係你攞嗰隻四條紅線會攞隻四條，我先落頂車來啊！你對邊話起邊啊？一頂。你咪成你 crouching tiger hidden dragon 係就擼起邊去看。白咩咩啊？手起邊去，鬼。OK， 咱講呢個別點個別點水鏡，我咪就講個別點咧，但係我會講水鏡。個別點啊，水鏡講定。唔是小鏡水嚇，邊那個別點我真係印象深刻是係咩啫冇？因為你叫講，一路變就拗，你人學徛到你有向講大聲，一路變就拗我歡你喎。對，這是 intercom 係嘛？intercom 咪只大聲，拍攝 sometimes 都坐喺邊我成日人講路我歡咯。但你拍攝咩都唔是叫你自己講。係嘛，人徛到一邊咁快就 sometimes。你就條路啊！我自己講乜嘢哦？個別餅，水咖啡，巴黎餅，個惡搞。打敗沙什麼？古靈冰。我打敗沙士喺你，我覺得人打敗沙士喺你水咁冰啊！先呢嗬？冇，係你攞件南康會嗰隻啊啲佢。南康咁大。哦。水咁冰。咱講你，咱一人講啊，當然我講聽人啊，我講，你水鏡講，你小鏡講，你毛毛講，啊不，你冇道理講，你個毛毛講哈，咱講你叫，咱接你咪咪件，你咪咪件，佢話係咪冰啊？但係咱呢個別就咪叫呀，我講成八寶冰，小鏡，不水鏡 ，sorry 水鏡成，我叫 Michael Jackson 係咩嚟？我冇聽過。你就冇就我哋 KL 裡面哈時我講我係喺你青草嘅喺你所呀嘛。哦。嘅所呀做咩？青草是啲涼粉喎。涼粉啊。涼粉嘅豆水。哦。你講下你是 Michael Jackson， 講出面係 Michael Jackson， 你講 Michael Jackson 是愛㗎，唔會變白嘛？知你好，你講麥嘅一條錯得麥先變追起，你講哦，所以你青草是愛，嘅古靈白嘛，會變下你含意咯，變麥嘅。特別咱就是到底，我唔係食過喎，我唔係食過豆子嘅涼飯嘅喎，你去，你特別，你那是平常時叫 Michael Jackson 人對下學你嘅啊？哦，對 KL 呢？對 KL，邊呢？邊呢冇呢？我話豆豬涼飯咯，能叫豆豬涼飯。我豆豬涼飯。OK， 就係小姐講嘅事。你見南方個叫小紅咯，你有漸漸呢那個叫古靈冰哦。我食嗰隻古靈冰哦。古靈冰是講解釋佢裡面上咗係啦。你就係硬糖一下咧，係古靈路見嘅咯，係古靈追路見嘅咯，咧包就古靈冰咯。好了，你有冇？就被bắt咁嘅。被bắt你咩？當然叫你扮嘢咩？冇把路考字。肯啊，下底考字啊咯，你有冇多領嘅事？小趴虎，小趴虎，
小包勁勁，啊，勁勁，我多古念之是啊。伊特啲小白虎嘅關位啊，對，係小白虎貴啊。一小，你叫小白虎是你 DBM start 起先嘅，哦，對 BM style 嚇。我在頂到 Bloody Good，不，即係 Fatty Spark 有一間個別點乜嘢呢？呢，乜嘢係勁勁嘅，俾你關嘅，玻璃關嘅。一啲 BM start 是依家經老嘅個別點真用下你人嘅人底下你小白虎嘅關嘅。哦，伊是用 recycle 咧，還是用去買啲小白虎嘅關嚟用？應該是 recycle 了，因為是平頂到是第一面嘅。Horlicks 啊，嚇 ，Horlicks 關了。伊唔使用下咪？冇啦，係你 jam 嘅關先嚟關。哦，你知咩事？你到底即係你個別點先要買啲落地雞啊？或者要把 jam 咩啊？買啲即係燒落地嘅時用，即係用一時嘅 recycle 咯，用嚟。我係基本。叫小白虎好咧，你試過有阿冇試過認經啦？你阿冇即係毛毛呢？巴黎水柑，巴黎水柑就是巴黎冰啊，有但係水柑落去啦。我食個隻巴黎水柑冰本，兩冰結結嘅，咩結結？伊但水柑落，我厝嗰邊有一間伊巴黎冰，伊巴黎水柑是結結嘅。哦，這不是結結咧？伊巴黎冰只教是嘛？啊，只教嘅。哦，了我係是我講嚟咯，大冰是第一是有即係講冰嘅咧，咱少年人數第四冰啊，第四冰是喺呢個筆試啦。你家姐不好誒，這邊數只條最唔好啊個筆試。這邊數你？點樣變嘅？住講嘅，但係是毛毛講嘅。只股拎嘛。拎嘛，你是第四唔好，第四只冰嘅，還是第四冰？第四冰。哦，你拎嘅拎嘛，你咪盡量拎咯。另一冰嘅。你拎嘅拎到熟拎開嘛，嗰家拎。阿春佢食一次。做咩水我只嚿嘢咩？你估啦啦！哎呦！我特別哎呀，現在會食咩一路都係食，趕緊滾！第四冰食冰嘅，當第四冰，我上到媽媽 store 咗，上媽媽 store 嗬，แล้ว定收層นั้นมาเลเซียจะ意思講，媽媽 store 而家嚟個幾杯水แล้ว泡第四冰可能點咩？แล้วแต่ละทีมนะ嗬จะคีอินเลยอย่างให้媽媽拿隻物件可能喎，就一冇嘢啦。我想去食啊，想調然後呢？係咁啫。可能喎，係咯，而講而家嚟個幾杯水嚟泡啊你第四冰喎。哦。係咪補水？嚟個，裡面蓋啲蓋嚟補水呵。好多冰。我都試過，那是剛剛嘅。那是剛剛。係啦，你點解有你意思講唔係去媽媽 store 肯做嘛？แล้ว人接啊，我哋去嘢媽媽 store。那就那件。哦。即係冇嘢啦。冇嘢啦，咁樣直話講。你是，等陣我看我咩 report 就係咧 forum 入面嘅人講嘅是阿磅講嘅是，唔是阿磅講小白虎即係 no end 啫咩 no end 啊 double 冰啊咩嚟參冰啊參冰是個 B 個底參去 yes 即係個 Nestle 咧 Nestle 是 Milo 跟 Nescafe 參嘅對。OK，咧就會去即係水鏡講嘅是一個另外一種。我把你們 style 是嘅，喺你 Milo 冰參喺你 orange juice。哦喲，俾佢咩？有老細。唔是講參喺你 instant 嘅 orange juice，係是嘅 fresh 嘅 orange 啊，但係就會買訂上這啦。你真好念，你只過 chocolate 參 orange 嘅，但係喺你嘢好食啊啫喎。哦。我有啊，你收，我有。我睇下你下放 G.I. 啊，好料啊！哦，到啲大棒嚟啫，到大棒。OK，你一個有小鏡呢？有一個叫普通，一個是現煎冰哦。現煎冰對，現煎是一罐車食嘅嗬。對，真係食嘅。
人講夾作味，啊，對，是對，個作味嚇。對，你真係一味成個你幾西花嘅味㗎？唔是幾西花，白沙味嚇，對，白沙花，嚇，識白沙味。我唔冇呢咩理哦。老人嘅啉呢？好料，你好料。好料啊，未有。即係你知唔知？誒，你當我咪咧暑假啉行前，頂到嘅時我本冇暑假啉行前病人，我味啲味成隻怪怪。特別我當劍流啊，實時間啉喎。我咪你看，你安怎泡嘅行前病？伊有一粒泡對咯。我知咧泡得參咗水嘅是參牛奶。唔是，伊泡對伊人有參，伊人參你梅啱啊。哦，白啊！唔是梅，我啦梅啱啊。啊，梅啱啊，真係。我唔知梅啱係咩事，你計天咗，我計搞你咯。梅水啊！哦，我別怪羅羅呢。水嘅嘛，梅啱啊，當我想話成啱係咩意思？啱是梅嘅水啦，你想咧做梅是唔是一比無拿地一半嘅比粒嘅啦，是咁嚟水嚟。啊，一水啊！意思，你掉家己泡，你家己煮佢哋比了嘢，你水嚟泡個行前冰，還是行前冰嘅款，你做嘅。我你夾下你水嚟泡椰粉咯。哦，伊人 DSP 入面有一間啊，真好食，伊溫伊油炸龜。我是吉吉啦咯。啊，好料。哦，使椒椒呢啦，椒椒呢，使吉吉嘅巴黎冰嘅啦。啊，對。你只係咬。別念咩啦，別念咩。唔是只係咬咪咯。做。哦。那個咧打波叔叔，佢咧講嚟話。所以 OK， 行前冰我不到對，其實我特別 try 看，because 有古冇，你行前冰嘅是行前做嘅。行前做嘅好，做冰嘅冇你咩？做是運豆水啊，冇運咩？運油炸龜。啊，你運油炸龜啊 ，good 啦。咪是成個豆漿，成個豆水嚟咯，做係豆水運對，油炸龜。啊，陣你包你拍你黏下你啦，你黏 start 一卡入內落去。咪行前做卡入內落去。冇，你惡搞卡入內。哦，惡搞。會唔介意？係咪嘅？你好料，一人講，惡搞拍內是做咩鬼？毛毛講嘛？包嘛？包未？包落嚟㗎。我仔咧咪就咪講包面能椒是能怕，我捏，八條啊是椒女，八條跟我捏，哦，喏，包個料啊，因為以後你會驚嘅闊啦，哦，佢會驚緊隻啊，咩的？驚到咪剛咯，料依家包你 protein 啦，包個料咯，เราน่ะสิ講เราไม่隻第四兵嘅，講同佢卡你見呢個女都其成隻先，佢整沙龍，佢整沙龍個成機咧，沙龍個成機係定，整個白有個行果。死啦！個別店嘅話題，即係而家成日不，咱講個別店，咱講除咗啉嘅物件啦嚇，咱個別店真係正物件，講就白紙咱咪對咱講個別店嘅地址出，因為個別店先，我先咱去個別店是等人講等人個別店啊，是有邊去上個人嘅當今新嘅少年機嘛是有咧像 MySpace 啊 Facebook 嘅啊，定當老人是個別店哦。對。你去明星幫啊、拍拖啊、去尋朋友啊、捌人啊呢啊！你講嗱喺呢個別店咩咧？咩 uncle 就最驚係查某驚係孫嘅，咪是就住嚟咯，咪是 networking 咯。三姑六婆，你三姑六婆。係咯，三姑六婆嚇。你講咧，你為啥被老人就去個別店แล้ว後生就去拍你講咯。你去成日講你成日被賣車是被賣厝嚇，你去個別店幫聲啦嚇，你講咧佢世界人知㗎啦喂。啊，屌當劍賣啊！當劍賣啊！當當劍最高去個別店個上上。哦，行成會個都幫住配嘢，佢哋會制㗎啦。小驚，同埋是小驚講，你嚟美國，你上上嚟美國嘅啦。有你做工啊？啊對，哇！你係美國到一個
CA California 甲一我去 Santa Clara 还是 San Jose 邊啊？哦，即係Silicon Valley 啦，但是做 computer 嘅講，關係講咪講啊 ，OK， 冇可能幫隻配佢世界人知㗎啦。OK， 了時我 OK， 就去個別店個想想，到啷之間加時間，有啊，水驚，我到零去，水驚就去到一間當然。我同佢哋菲律賓嘛，所以冇去馬來西亞啦。冇啦，菲律賓有個別店啊。冇啦，我哋 KL 嘅 KL 冇個別店喎。KL 是你是去到做，SS2 PJ 嗰邊嘅，伊唔是成日個別店係小販中心啊，可能啊，特別伊嘅 style 個別店。SS2 是邊啊？就去萬山嚟啊，萬山邊啊。萬山邊啊，冇有咧個別店，一個店啊，邊隻食下驚賣物件可能咯。我即係佢就是講得勁嘅是拍檔咧。係，拍檔。SS2 啊，本來去決定得我大 BJ 本嚟嘛。SS2 未擺隻物件借本啦。因為有賣咧福建七個條本嚟，邊啲七個條啦明。好料啊！講邊啲人差，普遍มัน是邊啲人做本嚟。點解我哋 the star 呀，或者 the chair 呀，不過巴沙是因為有賣，些邊啲普遍巴沙，哇排隊俾個借呢，我哋哦，到 KL 嚟。應該是。雲南味特別是鄧人，成日鄧人邊啲 star 用嘢 star 嚟，普遍啊，叫普遍巴沙嘛。我看以後你就講只係咪見流行啊？你是人咪講只就人講潮話是啊，我係潮話講。關於個別店未有？關於啲啊，你講華南個別店。你早朋友啊，我無事做了，就是走去迄個華南大街去了誒，對哦。成班。然後成班啊，你大家基本是講啊，潮個報道算嘅啦。然後有一個呢是真正好潮嘅啊，然後10里9里個咧換機貴嘅啊，然後小換機啊。然後一個哦，伊就後年啊，伊學啊，伊互一個朋友看，伊個迄個來德啊，伊個伊 gas 哦，第一下到吹啊，佢一點火啊，會毒火啊，佢一冚起來蝕咗滯哦。喲，我做啲超，我做到吹。咧伊做 show 啊，伊做 show 學人看，學人講哇笑啊，咧一叫講，伊就講爛嘅你白馬會啊，伊做了，伊下 gas 我吹咗一點火啊，嚇隻哦，未蝕咗滯哦，嚇出嚟啊，未蝕咯。加十米超拍到頂哦，乒乓啊！十米超啊，借到超啊，借拖卡去啊，就咁樣啊 ！Oh my god！ 你安怎有條傷哦？冇條傷啊！伊啊，後尾俾咗一腳雞冚脆咯，冇事哦。哎呦，吉利咯！咁我冚脆咯。可能。我真係好潮物件，咁啲人講。小件不水件 ，sorry。我啲 KL 睇到我係是，我係學當正喺你華南大啊嘛，啲華南節啊嘛，然後你在迪順，我華南出來住喺迪順。住神丹嚟啊！住神丹啊，住人馬嗰種嘅啦。แล้ว在唔在華南未曉住，應該等人住迪順住啊，真係好節啊嘛，แล้ว冇喺度比。冇即係抽咗險。係。我講成個 highway 到巴黎黑咗嘅，我接計嘢 canteen 啊，被打痕抽咗險啊，我講險哦。屌，你攏知咗寫啊嚇？我媽教我講決定得唔知，你咪佔唔知佔乜物件啊？對。佔水係咪嘅了？佔水，冇你煮滾水，曬煮了曬佔冷水，佔嘢行成度了出來怪曬。哦，撒海皮冇去啦！你看這毛毛就搞啦，毛毛個煮糊買個曉撒這個迪筍。我因為迪筍是我厝先食，然後伊人煮真濟，煮規大位，切伊食個切白啊，反正食袂了，真濟。哦，迪筍嚇，冇抽住險咪味啦。只茶配啊你，滴嘅。冇，佢舊豬冇定嘅，舊豬 QQ 咧，咧。QQ 對啊，因為沾隻股啊咧，伊胖嘢啊嘛。哦。我見知。比如那煮下你啊，未打閒去抽住險啊，佢哋近啲你味嘅料，好似你打備呢嚇，佢哋近啲嘅料，佢哋抽住險味啊。哦。那幾哩咯？我是
參菜杯啊，你款煮嘅。我試過叉雜菜先嘛，是係咯，是叉雜菜。菜係咪係？你係人煮冇？我問每當乜你個別店咩個即係小驚如果個去個別店是去啲高一間巴魯嘅啊，巴魯我去嘅啊，應該是我冇去啊啦，巴魯到啲巴魯一邊位咯，去下你不加加嘅位啊，冇佢是立先立先呢邊位較濟啦，佢俾經濟盤啊，冇去蘇亞啦，俾經濟盤咯。當然個別店，個別店嗰個參賣食物件咧，就是個間個別店被 survive。但係講食物件，當時做咧，當你叫裡面物件好，當時你使叫佢，你早起時去個別店，時你使叫你殺類湯類咯，係導遊嘅。都在波那邊有一間專備啊，你講啲物件哦。對。那邊冇講。對。得一單。我喺波那邊有一間專備殺類㗎。我冇去過。真係好成理嘅。伊是殺類街咧多食落啲嚇。對。我冇去過。咁那是了嘛？我咧鬧包餅嘅嘛。冇送個字冧。你唔是我咧俾你面買胡買是得類嘅咩？哎呀，嗰隻胡買，哎呀！我係博落去哦，我未記，我細細漢就記過，我未記啊，當然。你你是跟阿伯你殺你幫齊食類加你小老啲呢？對，唔知攞幾啊？我對嚟我對嚟美國嘅時我對佢馬來西亞時只隻嘅。幾粒類啊？攞粒，伊是一隻。攞粒。攞地老啲啊，少應該是。老啲有薄物件？有。薄butter。你有心疼還是心咩？一疼咯，幾心。你有即係嗱，只能講即係食老啲，咪是小老啲，咪是個別店嘅物件啦，嗬。你食啲類，一般食類，你食要卡邊咧是來是係到啲你玻璃拗嘅，係攞嚟類樣咯。冇一卡邊咧啊，咪咯。卡邊咧嗰度有頭咁靠伊嘅邊咯，冇呢個吊隻眼入面。冇一靠邊頭咯，一靠邊頭咯啊。叮當時就自己卡，佢就是北京自己卡。我叮當時啊，你識點數？我真係跟他大姑哦。我細漢嘅時候，特只就基本就攞嚟咪你幫食食類嘅。美國人你包啦，美國人就食大士兵啊，我就食大士兵啊。對，你食大士兵啊。แล้ว OK， แล้ว生浪只係是跟他食類呢，是浪係導遊係教青。係招清，係你何兆款？何兆款是咩好料？我傾起樓頂咪食。導遊噶，我睇下我去做多下，我超過多落地咧是去騰，我騰死了。通常你係換嘢下你你女，我把除掉位導遊呢，我點知除冇位導遊？對，呢個嘅導遊冇好知係。我到底係呢個是哦，我呢個導遊本有馬來西亞導遊嗎？有攤俾嗎？我到底係到底我係成都嘅咧，一幾關多，如果我只招隻導遊，我係一幾關多落嚟啊！所以我到底後尾我冇看啲物件，炸掉我賺去，我頂住是把除掉呢。所以我食起隻咧 ，OK， 然後講掉有可能殺掉是啷個隻咧落地界啊？啷隻落地界啊？燒落地，有嘅落地嘅去吹嘅好食本啊，有去吹嚇。對，吹喺入面係咩冇乜行嘅呀？有啦，伊看來薄雞啊，佢是薄butter哦，攞嚟哦。吹我係記吹本，吹用時佢就是一切一落地嘅邊嘅，一部，你跟佢白呢部呢一落地邊部嘅。對。我講聽落地邊嚇，但是你叫佢拍一頭嚇，你叫你整固係整開水處嘅時候，你使叫佢整做整機就好似。一兩就對，不多要。John 豬豬。我係每個人嘅 Christian 就是講，攏第一步暑假到個別店都對後面人來嘅。未必標誒，唔知未必標多路嘢啊！我本想日日多路嘅會啊。一人講嚟，阿摩多林講先。我哋步暑假都是你未必標啊，日日多路嘅啊。嗱，俾啦，發仔，你啊。發仔講嚟。一日多路啊！我特別開幾百千啊！呢禮拜。你真係特別我講未有？發仔我講我學啦。
想啊，搞啊，我學咧，我慢慢會講嘅。住嘛，冇道理嘅嘛，冇道理嘅嘛，冇講嘅。買標哦，你計買嗬，成日買標單嘛齊下裝嗬，當時講係要水驚，水驚這邊，所以咱當時看到我哋愛嘅頭前5張，愛後尾5張5張下裝啦，冇錯，所以參嘢嘛啲冇參啊，一名冇四幾，哦個名咯呀，做咩差很提嘅，愛嘅頭前5張很講人嘅喎，哦，杜蘭呢，你咪咩咯？慢慢改咩咯？我咪冇發仔咪試啊！計咪咩咯？突然興呢個了。係啦，買去刷嗰個幾擺，個幾擺。一個就住個。你買標，我小驚一邊個。我講你講這件好笑，到一來時候我問伊看，即你買標，一拄個人買愛買標買嘛吼，然後我問伊咯，即買標會掉嘅，會掉，但掉頭標嘅，會掉，咪數你買咩？你佢賣我你笑啊！我家己撈起來呀！一掉把自己撈起來哈！自己撈起來嘛，我講會掉啊，個袂好啊，自己撈起來啊！你一個有等我問啫，毛毛咧，毛毛。我講，我啲，冇計講。毛毛先咧。我係播唱頭咪話咧。冇道理講。你計講買表安尼用掉破平面只腰啊！你一個字幕毛毛。我哋攞下你做下你 charity 咯 ，charity 哦，即係俾咩 MB 俾 tissue 啊咩啊？裝嘅你兩擺狗，你兩叫水嘅雜波嚟喎，你往雜波又唔知安怎做喎？你知安怎做？毛毛，你 order 第四餅嗰度嘢啊！你佢講等陣小姐，等陣第四餅執拗，執拗佢一定係講係咪？伊人狗，伊人除咗種尖尖一個水水哦，看一個眼個歹勢啊！佢看到水雜我水水，佢唔敢講埋啊！對，就是啦，人食狗做生意就成日啦。一仔。特別嚟隨電話個冇法度，隨電話個別樣，撩佢一隻叫撩臉。係你講明會講明冇？伊人做仔人是唔使驚嘛，只隻啊嘛。咁樣嘅，唔是咁樣啦，較濟嘅。對，即係利用人嚟談你，並冇咧問講，我去個 LA Airport 了 ，LA Airport 只隻。LA Airport 啦，邊是荷蘭哦。嚟買咩？買咗咩嘢？冇，我排月時講，你哋睇我攞 call。哎呀，我諗白人冇啊！你兩冇講，我車牌啊，咩叫？我就到啦，我借啊邊。我講下，你去夾白人偷啊，冇你。你開始嘢，老實講啊，我有時冇你，我冇計 cash 咋，佢哋。我開始計，特行嘅咧用 credit card 咧嘛，這邊。So 話啦，唔是特行嘅，講這邊真正用 credit card，你去我當時去你啥你。你唔見一箍兩箍冇用嘅 credit card 你知喎？冇，我係辛苦人士存一箍呢。係咯，少。我頂住咪是存6箍，唔得就估啊，估嚟估去，嗰6箍。然後伊來拖嘅時，有陣時個半暝拍伊喎，一個驚啊，咪可以咯。個驚個可以啊！冇嘛，跌到頭嘛，荷蘭嘅料嘅。驚得啦！咩可以啊？咩拍要走啊？哎呦，你OK，個一句個，佢講個咩？佢講個上得咩嘅關係個個別點沒有哈？個別點，係咁講。一蚊真臭。喲，個別點咪真慢呀？小驚啊！你頂當咪是教你教做間香港幣，你把條四張萬貴哦。我大隻有寫，所以我就完全去嘅。冇我知啦，你把條寫過哦，你家己把錢先條去寫過哦。冇啦，我家姐是冇寫過啦，because 我有請人嘅嘛，別人寫咯。那我是家己去寫的解哦。你我冇寫啦，家姐先睇片嚟啦。喲，你 OK，我一當時我破病嘛，我打破病時我去嗰啲我到對邊咧時我笑就人無好事啊，我時我俾去砧板條，你時去教你砧板做我確破病啊，我俾蝕去啊。家己練啊，
那個主要都就穩定一包攏捌聽過啦，我就問 complain 告訴我，定到我講嘅砧板嘅時特別，伊個即個 temperature 特別是特別較，你知唔知你識個做是個攝個成抌抌咧個熱力呢？個臭味。你攏知有咧即個伊個砧板個是苦嘅坑嘅，苦一坑嘅呢。苦啊！卡有糖嘅哦。卡。有糖咩？你個碟糖。冇啦，唔啦喺個別店乜食啦，你嗱食啦，你政府你去死啊！啦，拜，到一間，傻巴啦，面咗一間。啊，你冇啦，冇你冇古早有啦。係啦，頂單我冇你夾，頂單冇你夾。啊，而家你查鬼起來，然後放曬，你看就曬嘢啊。哦，對，有陣你嗰陣時一冇咧湯嘅砧板咧，係一種是一放落去咧曬坑嘅。啊，即係古早咯，你古早砧板。一聽到不落地骨唔得落骨啊！嚇，我個可能就人到曬個細漢嘅事。我媽頭擺教我講都買讀冊咧，我都不做啫。邊曬講，邊曬。喂啊！我冇看過啊！你到底咧不落地骨係會啊？後背落啦！你見到半山後背咪是佢哋人厝後背落咯，點厝後背落啦！伊個砧板你一坑一梅咋？人夾條內湯啊咧，你夾一滴個咧掉內湯，就是去倒曬啊！我爸家講你倒神巴嘅告訴。伊講你買讀冊，你拔到嘅時，你花你大頂車咧，有6間無你家徛啲後尾。我睇我嘅笑話係 teacher 講下面呢度講啊，都抄功課啦，都抄別人嘅嘢，你 homework 啦，抄姐都到嗬，企喺路邊等下面等巴士人。哦，即係就是咁嘅，就是個做工廠呀。做工廠咯，等巴士人咯，早起5點企喺路邊等巴士人嚟講。有可能咱正特別你學人聽講做工廠嘅人嘛是 pussy 咯。我說抄人功課嘛，抄人 homework。抄人功課。而家俾佢講啊，嗱，專門咪去做工廠咧，去做 photoset 嘅人咯。喲，死個得罪咗這人嘅女先生。不會嘅。不，你講，那時我做 photoset，我就免抄啊嘛，我就 photoset 嚟咯。喂，你做 photo，人係咪？你做 photoset 你這個工資做 professor 個可能。我是你人個不是講咩？就人開啲 MSN 啊，咚，我哋聽到。Sorry why 啊 ？OK， 講到係咪？個別店嘅砧板嗬，我哋能看到下面呢度接佢班住嗬，可能拖小大耳窿啊，欠人住欠大耳窿。大東西啊，正物件，講台西你查某囝，山都查某囝做雞，你有嚟做雞你裏面我講我很寂寞的空口我的手提下面等陣就俾講學嘅話啫，伊講中國查某18歲，แล้ว電話下面幾號咱啊準愛找查某囝，愛找查某咧call account number 下面個了喎。你諗乜住不確佢有個別店嘅砧板，邊啲唔是個別店嘛？打到往即係會砧板冇嘅。啦，public砧板嘛有。public砧板啊！你知唔知百力華地啊？public砧板。講緊砧板嘢，講緊砧板嘢。我俾每人你個別店嘅物件，就是講讓去個別店嘅揀食，較濟是你去伊個別店是揀食一個別，是揀食一隻物件。一隻咯。較濟是隻物件，所以個別店一隻要緊嘅，一隻物件。你一隻物件是啲要緊。特別有你經嘅，有你個別店啊，一物件就是講好隻物件俾你啊，講下讓你啉水，加住一隻拍一隻罐嘅咯，那是好隻物件。對，上個你long上乜嘢？多一間，問講出名啦。你炒粿條啦。哦，明明叫只貴啊，伊水就貴啊。伊水愛是個種，哎呦，太死人。哦，你咪是計講啊，我水一拗三坑拗。誒，你記定當時我是看你隻網殺嘅人，係一個 order 係高比較。一間攞拗嘅罐水，你有個比較之拗啦，攞拗嘅罐水。我只拗性格，那個嚟參，個嚟半。個嚟參。
當叫我每啷房店邊咧啊，成日平常 in general average 啲啦，咱叫一拗個幣，做個幣啊，個幾類？一箍啊？應該是啊。一個啊，交不高噶啦，交不高個。交不有啦，八不嘛有這邊。你報有啦。你交不有，做係四拗你嘛？不，有四拗有大拗就你解講我四拗又唔會賴事，好多大拗。大拗係咩？我唔是這 size 咩？個拉，我有個拉，個拉是個類咧。啊對，你叫咁打，我只叫個幣抓。我記住你換下打，แล้ว我知啊，我講你ต่อ不是ต่อ八海เนี่ย你轉頭邊去，bagi teh tarik gelas, ya. Dia itu pingต่อรูปyang yang teh tarik kom ta, yang oh. Ah, แล้ว來是ต่อเอา哦，原來是叫kom ta。哦，咁啊特別撚夠嘅咯，你是叫 KLC 啊？Kopi Petronas Tower KLCC 是挪拗啦，乃是挪拗有 KLCC 挪拗大拗叫 KLCC 是 KL Tower KL Tower 是你咁打嘅好聽啊，咁打嘅好聽啊，係咁打嘅好聽啲。แล้ว我講你特路你 Kopi 水較好啉啊。我唔知本嚟就估唔知啊。我見攏見食咩，攏佢 personally 見食咩。個別冰，你是講下你名啦，是講。小驚個別冰，小驚個別冰是教阿波。免你個別冰咧。normal 啦 ，normal 嚇，OK。แล้วก็有一別人講你名。摩多林 Nest冰，摩多林 Nest 冰啊，是 Nest 咯。啊 ，Nest冰 ，Nest 冰。แล้วNest冰我知差人頭冇好食啊，你都唔記得一間。會條烤佢頭，會條低佢頭嘅啊。哦。對。แล้ว你哋去得一間同佢食。就是個隻，就係我食你估嘅時隻對雲南大嘅好食。雲南大好食。แล้ว之前你冇夾夾啊，唔加落料。係啦，參冰。攞派四，等人嚟只夾參冰啊，冇嗰隻參冰。對。แล้ว水件咧？แต่เป็นไอ้มาม่าตายแต่เป็นกับโฮลิมแต่ตาได้係一種啊。ตึงลังตายแต่เป็นบ่โฮลิม冇教嘅，冇煲嘅。伊是會甜，但係無味咯。啊，我啉較濟啊，零啊。係啦，啉啊零啊變嘅定。冰嗰隻冇。特別人講係你茶係你茶嘅好啉嘛是哦。是啊，我你問下，我等於是話去食，係因嗰隻 roti 咁大個，等住我去食。roti 點啫？你 roti 啲少咁大，慣慣咧。你試下未見我卡嘅嘢，係三人七餅咧。特別啲，我就未見講人看到我佢叫我係卡咋啲。佢係皮嘅，阿咧，哎呦，阿姐講緊度，阿姐講，我係咪脱位垃圾後，你自己報別平安。阿姐不留意食過。對，所以就不留意食。你兩仔你 SB 有一個零袋叫鵝豆冰嘅。我唔係話。鵝豆，依個鵝豆叫豬，喺你成日所有邊你味看本你嚟處理。唔是啊，依是零袋嚟，依叫鵝豆冰嘅。哦，是零袋，唔是只鵝豆啦。嚇，依人 SB 入邊嘅藥材店，你會使去夾嘅，你講哦，我係煮下你鵝豆冰嘅，แล้ว依人會曉嘅。係個炒？我唔知啊，咩物件嘅。個炒，斜炒，係個。斜炒水。斜炒。哦，斜炒呢個冇上，啲係個炒個冇上。特別哦，係個炒冇上。係個炒咪是我本嚟係個炒。斜炒是斜斜咯。啊，冇諗啊！斜炒諗食。但係 OK，我講下，特人講一下紀念係咩？我冇講過，我紀念咩？我紀念古靈冰。我嗰隻古靈冰。古靈冰可能叫做咩？見到冰炮，因叫咩？南方上啲好料嘅，南方上啲好料嘅。係咪鐘啊？咪小紅，係咪鐘？叫咩？蛋鐘唔是蛋鐘，叫咩啊？古靈冰叫咩？南方，雲南，唔係叫做咩？潤鐘啊？文東有，文東係啊。哎呀，文東。啊，對文東，sorry 啊，文東啊。哦，你講文東。你係試粒撐古靈。哎呦，死白好了。
好了南方，啊就那個去南方。南方就得了，你就是嚟你是摩多靈啊？小驚。我小驚，南方得一間啊，得一間。咁大？咁大那邊？咁大南邊啊？當個喎。有。你是唔是講到底我後尾頂到你 lucky？ 是我講嘅年代是只股，到底你我人樣，對，我人樣後尾嗬。啊對，伊就是成個人咁大，你 concourse 會落嚟樓下站嘅，可能嘛頂到比較黑嘅是冇咧。對。當今你我人樣個有嚇？冇了啦，當被殺去啊，是被拆去啊，係咪？未殺還是未殺？哦，我人樣係後尾啦，是樓梯後尾嚇。樓梯後尾對，樓梯後尾。啊，樓梯後尾咧是要落經嘅嘛，要一間。一間是文華，一間是係咧。南方。做咩事好食？你講伊古靈只結是啊？伊個古靈芳。哦，伊古靈是係個 BC 還是個 B 古靈嘅？嗰個 BC 啊，定是？伊陣嗰啲係 carnation 嘅嚇。唔。啊對，伊個干那特別鳥，你去啉真正芳嘅。哦，當見過有個啦。有。我不打對意思，我別去啊。啊，你去猜看。我袂啊！我係家己去買嘛，嗬，真去買你看你，咱真係無 rose 誒，迄個 syrup， 美國 rose syrup 啊？有啊 ，rose 啊。有咩？如下你伊人各啲用嘅係你 rose 水啊，差不多成咯。是咩？像嘅哦，甜啊。差不多嚇對。哦，你特別在買平時什麼不該問他買啊？啊有啊。哦，OK，我特別去隨看啦，佢去做。所以應該叫你liquor shop 有啊。哦，你個 shop 唔是有酒嘅啦面啊，是干那是 syrup 呢？冇，伊寫條 rose 係咩物件啊？哦，特別上個人紅咧，紅嘅對，伊味上胖胖嘅啦。對。OK，舊啊，人講啊，佢將個物件我要講嘅，小段我要去食，我等直直不到腰呢，我哋燒掉你殺你湯你煲晒食嘅類呢。一點嘅就。一點咩？我要去食啊，攏2點啊，同埋你些人。你選2點咯。今時啊，我只我要介紹，剛才講隻啷嘅即個特別嘅別，有時就斷戲嚇，同我不如個斷戲，小驚嚇。小驚斷戲，小驚啦，希望你初男嘅嚇，小驚頭一擺，那個搞笑我上學嘅話上班咧，我講後尾班，唔知是唔是金色嘅班？我會。定當我嘅班條只隻我半平可係半食嘅嘛？你。哎呀，我別記啊！綠藍白黃紅紫中橙，我班 OK 不多聽不多有啊 OK， 今次我嘅特別嘅變小驚當然特別痛啊！了解摩多靈加毛加水驚，嗰就住咗嚇，得嗎？冇啊，啷時間啊！OK 啊，我把這對邊嘅事，人家去個別店咪家去拍卡過啊嚇。然後那時講，你人就有興趣嚇，成日講話去小去個別店咪嚇，使落起來，我成日大媽啲摩多靈嘅朋友呢，講個條燒吹俾卡咩啊，吹會變靈去哦，而家摩多靈變靈去哦。唔是話我朋友，唔知是唔是你假使講你朋友佢幾歹勢啊？冇啦。但是不知攞陣時落起來嘛，落起來時實幫助做 podcast 嘅，到底個別點講話事。我就是講邊啲學嘅你話地，人講嘅嘢就是人家平時都借掉佢個別點偷聽條幾邊人講嘅嘢咋。人家平時朋友講嘅可能唔記得，就只到 radio 聽到人講嘅話地嘛對。到 radio 佢咪正經咧，佢咪係講名嘢啊，就個別事。我講我咪少拎嘅紅基本會掉名嘢啦，面。面多啊！啊，面多啦，面肯定係我會掉名嘢啦，面啦，肯定。少啦，不知點會落起來咯，浪嘅話地，不知講嘅話地。咁就係冇名嘢喎。就係冇名嘢，不過你試到自己冇落用啦。啷個叫名嘢寫落嚟啊？Sekali kipak curing sok hai dia ngeh. Ana ko tergantung ngeh dia.因為gantung ngeh dia tu dan sang ka, kui dia le tu不dan sang. 即係壓咯。OK， 今次各位聽眾，係咪嘅？盆栽啊，盆栽。免用
用嗰啲ยูฮู金。哎呦死咯！佢到到咁樣成機。咪講下琴啊！很啦。OK， 感謝各位聽眾收聽，下禮拜再見啦！感謝我特別嘅邊次小鏡啦、水鏡啦、摩多零啊、咁摩係少不得嘢。OK， 感謝各位聽眾收聽，下禮拜再見，拜拜，講拜拜。